大家好，最近我喺 IG 度見到人出一個燒賣鋪，竟然有5000幾個人讚啊，仲有9000幾個分享啊！所以今日我決定嚟同大家食燒賣。咁佢有幾個點嘅，由港島去到新界、元朗、九龍都有。咁我主要就集中去九龍嘅區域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開始啦。今日嘅行程主要會去5間嘅餐廳，由長沙灣出發，食到去紅磡嘅。咁分別就係金華美食、周記醬料、林記小食、東興小食、我媽家姐同埋林記。因為林記咧喺幅圖上面有2間，所以我決定2間都去晒。而我去完之後發現咧，其實幅圖裏面講緊係紅磡嗰間。好，咁首先我哋第一間就去到金華美食先啦。咁就買咗個10蚊燒賣，因為我唔識講食評咧，所以咧我哋決定望住人哋啲評價嚟講食評。招牌魚肉燒賣，色澤金黃，且口感彈牙，使用自家製嘅果豉油。試下咪佢吹得咁犀利先。啱啱試咗啦，佢確實個豉油咧係真係有鵝味嘅。咁但係去唔去到4星咁多咧？即係使唔使去到特登嚟食咧？我覺得其實你食龍津都差唔多咯。做翻個小總結啦。今日美食嘅燒賣咧，特色真係着重喺個豉油度嘅。佢嘅豉油確實有鵝味，咁辣椒油就偏辣嘅。咁確實食落去就真係同個介紹一樣，係確實真係夠嘢味嘅。咁但係佢嘅特色就純粹喺個豉油度咯，所以對於我而言，我覺得佢嘅推薦指數淨係值3.5分嘅啫。好，跟住我哋轉身去食第2間嘅周記醬料。咁呢間鋪其實就喺金華美食轉身嘅後面嘅啫。好，跟住就嚟試第2間嘅周記醬料啊。咁循例都係睇一睇個食評先啦。咁我見佢咧係第1名嚟嘅。咁啊，燒賣特別加入自家出品嘅大地魚粉，煙韌彈牙，鮮味十足。配自家製嘅醬油，簡直冇得彈。佢真係煙韌彈牙，佢個皮係唔同平時食嗰啲燒賣喎。啱啱食嗰隻，啱第一間係金華美食，金華美食都仲係普通魚蛋，咁係個鵝油特別咯。呢間係急燒賣特別喎。我俾粒冇豉油嘅俾你望望，佢咁樣類似大陸嗰啲燒賣嗰啲皮，有煙韌少少。喂，OK 喎呢間，佢主要就係用咗內地燒賣嗰種皮啊，但係而家見佢即係如果有油嘅情況底下，佢係仲拎身過其他。OK 喎呢間我覺得佢嘅特色會好過第1間咯。咁又做翻一個小總結啦。咁周記醬料呢間就如同網上嘅評論一樣啦，佢係比較煙韌彈牙嘅。咁佢特別在佢用嗰隻皮咧係類似內地包糯米嗰隻燒賣嗰隻皮啊，所以佢比較煙韌有口感一啲啊。咁同埋佢嘅燒賣用嘅魚肉都確實係即係比較好少少啦。即係有冇大地魚粉一隻我又真係未試得出，但係佢確實係比叫貨啊，比一般嘅燒賣好食啲啲啦。咁因為佢有呢個嘅煙韌嘅特色喺度，同埋呢隻燒賣我覺得真心係好味嘅，所以佢推薦指數可以去到4分。跟住我哋去到第3間，位於石硤尾嘅林記小食。咁林記小食咧就有2間嘅，一間咧就喺石硤尾呢度，另外一間就喺紅磡。咁我哋先食咗石硤尾呢間先。要辣唔該。想話咧，上網咧寫人哋林記係有3間分店，屌你老味！呢度人哋寫住只此一家喎，絕無分店喎。好，咁而家去咗第3間嘅林記小食啦。我想話咧，啲人可唔可以求證，可唔可以做下功課咧？咁啱啱我去嗰間咧係石硤尾白田嗰一間嚟嘅。人哋個門口寫住咗話，只此一間喎，林記只此一間喎，咁即係此林記小食不同彼林記小食啦。咁點解佢都仲寫埋一齊嘅咧？咁會唔會西貢嗰間又唔同嘅咧？真係唔知。一陣我會試埋紅磡嗰間嘅，咁我而家試下白田呢間先。係啦，呢一間就咁樣樣。耶，燒賣。嗱，睇一睇佢嘅食評啦。佢食評咧就係自家製魚肉燒賣，口感煙韌彈牙，且份量十足，完全沒有粉感，配上秘製嘅豉油跟少華龍點睛。我就咁食咧，咁佢確實幾煙韌彈牙嘅，但係佢嗰度寫5星咧，我又覺得未去到5星。普通龍津燒賣咯，大粒燒賣就真係好大粒喎，粒燒賣咁大粒喎，即係睇下到底有幾大粒，咁大粒喎，得2隻手指咁，2隻手指闊。咁當然啦，佢係平咗㗎啦。但係佢都係比一般燒賣大粒，
但係好明顯呢間應該唔係網上面嗰間咯。但係佢哋寫啲嘢可唔可以認真啲？好唔認真喎！但係呢間真係份量好足喎。呢間係我啱食咁多間嚟講最飽嘅一間，真係好大粒粒燒賣。住喺附近嘅人可以過嚟攞嚟食做午餐都得，因為真係會飽嘅呢隻。咁又做翻個小總結啦。石硤尾呢間林記小食咧，燒賣同豉油嘅質素都中規中矩啦，味道上其實冇乜特別嘅，但係佢勝在份量夠大，好飽肚。咁其實我評分準則咧就係龍津就係2分，超好食咧就係5分。咁佢呢隻咧又未去到龍津咁差，佢屬於好食而又飽肚嘅燒賣，但係佢又未去到有特色可以上到3.5啊4分。咁所以呢一隻咧我會俾佢3分嘅。住喺附近嘅人可以過嚟買嚟食做午餐，或者側邊行，有時候行過啊可以買嚟食都 OK 嘅，因為真係好飽肚。跟住第4間，我哋去到位於大角咀嘅東興小食。我去嘅時候係3點鐘，咁有間鋪頭啱啱開門嘅啫。嗌完之後過咗1-2分鐘，已經有其他客人都嚟咗啦。不過佢哋叫嘅應該就係煎釀三寶。咁啱啱就買咗東源小食，咁就10蚊8粒。咁循例啦，望一望上網啲食評先。咁佢咧就即叫即炸嘅，咁就內裏香脆，帶濃郁嘅油香，即係有啲味。唔知我而家試下。咁我啱啱就見佢咧，即係佢係嗌貨嘅燒賣嚟嘅，佢係喺咁喺個膠袋度，有一大堆燒賣嘅膠袋入面，就炆幾粒掉落去炸嘅啫。咁而家試下佢咩料先，大家望一望。佢係普通嘅椒鹽味嚟嘅，冇乜特別咯，就係你屋企將啲燒賣掉落去個油度炸咯，係咯，之後滲啲椒鹽咯。係咯，呢一間真係冇乜特別，真係3分嘅。但係佢勝在抵食咯，因為佢10蚊，佢10蚊8粒啊，係暫時最平嘅。勝在抵食咯，同埋佢主打嘅應該都唔係，因為我啱見咧，我啱見啲人係嗌佢嘅煎釀三寶咯，唔知睇唔睇到咧？係嗌佢嘅煎釀三寶咯。因為我而家係3.0幾分度嘅，咁我係第一個啦，跟住已經有第2台嚟啦，都係過咗1-2分鐘嘅啫。咁佢就嗌煎釀三寶，咁我估佢哋出名嘅應該煎釀三寶呢個只係其中一樣嘢咯，所以佢冇乜太大特別，就係個炸燒賣。好，今日到總結嘅時間啦。東興小食呢間咁確實同網上嘅評論一模一樣，咁真係即叫即炸，咁確實新鮮夠脆嘅。咁喺啱啱嘅 ASMR 度，大家應該都聽到佢有幾脆啦。咁佢10蚊8粒嘅性價比確實高嘅，但係好明顯啦，我係見住佢由個膠袋度攞出嚟掉落去炸嘅啫，咁即係普通繳貨，咁所以我就可以俾到佢3分啦。食完東興小食之後，我哋去到第5間，位於尖沙咀嘅我媽家姐啊。咁呢一間係暫時今日食裏面最貴嘅一間嚟嘅，亦都係唯一一間有得坐嘅鋪頭。好，咁啊嚟到今日最貴一間啦，就係我媽家姐啊。雖然佢間鋪叫我媽家姐咧，但係我啱啱去嘅時候咧，佢係叫佢老豆整㗎。俾大家睇下咩樣。我嗌咗佢哋所謂嘅招牌，佢係寫住 AI 招牌，呢個鹹蛋黃炸燒賣啊。咁佢暫時就係今日食嘅最貴嗰間啊！呢間連埋外賣咧就37，咁如果堂食嘅話就36。呢隻大家睇下，有啲鹹蛋黃醬撈晒喺面度。佢應該即叫即整，所以咧啱啱嗌嘅時候都等咗10零分鐘。咁我哋咁多間入面咧，佢應該係唯一一間有得坐嘅一間鋪頭嚟嘅。咁但係裡面得眼見會得8個定唔知10個位啊！咁同埋裡面已經有一台人喺度，咁我就費事喺裡面拍啦。一來我社恐，二來阻住人食嘢。好，咁係時候試一試啦。好老實講，其實我覺得佢唔太值呢個價咯。如果佢，不過冇計啊，佢應該係將啲地鋪嘅成本啊乜鬼嘢全部計晒落去，咁啊賣呢個價。因為其實佢就係只係啱啱東源嗌貨嘅嗰一隻燒賣，跟住再炒咗個鹹蛋黃醬咯。咁蛋黃醬呢樣嘢我知道係貴嘅，咁但係佢而家幾多粒啊？呢度有2、4、6、8，啱食嗰粒10粒，即係3個幾一粒。東源10蚊8粒，而家係佢3倍價錢，即係貴20幾蚊。我覺得26蚊或者30蚊，我覺得可以接受嘅。咁但係你賣到37就好似有啲過分。咁呢間鋪嘅介紹係招牌炸燒賣，堅持即叫即炸，口感外脆內軟，最受歡迎嘅莫過於鹹蛋黃炸燒賣，鹹香濃郁誘人。都濃郁嘅，但係個性價比真係好唔掂。即係嗰句啊，我知道鹹蛋黃貴，但係30幾真係好難接受。我覺得係咯，30咯，30或者20幾，我覺得可以接受。可能好窮啦。不過冇計，佢唔買呢個價，佢又要開喺尖沙咀，仲有一定規模嘅鋪頭，一定蝕嘅。咁所以
性價比係低啲嘅。咁但係如果大家坐喺嗰度食嘅話咧，咁就可能可以接受好啲咯。因為我而家外賣就冇咁好。但係呢間嘢我都淨係可以俾3分，因為因為點解佢同東源同分咧？東源啱啱我都係俾3分嘅，東興嘅人哋要屌，東興我都係俾3分嘅。咁點解佢同埋東興我都要俾3分咧？咁人哋性價比高啊嘛，10蚊8粒。咁其實大家都係叫貨嘅啫，好明顯。好明顯呢粒嘢就係叫貨咯，你自己睇下，呢粒嘢好明顯就係叫貨。呢間總括而言就係你坐喺間鋪度食，我覺得 OK 嘅，但係攞走就不了咯。同埋攞走，因為我啱啱係行咗一陣，走咗嚟呢個嘅歷史博物館呢邊，可能冇啱啱整好嘅時候咁脆。所以如果你係即場食嘅，同埋喺鋪頭食嘅，即係有位坐、有冷氣、有水飲咧，咁我覺得可以接受嘅呢個價。但係如果你攞走的話，或者叫外賣的話，就真係不了啦，冇乜咁特別。咁又做翻一個小總結啦。咁我媽家姐呢間咧，雖然條片度我就話俾3分啦，咁最尾我決定俾3.5分佢嘅。咁雖然佢嘅燒賣自己本身就冇特色啦，即係普通嘅叫火炸燒賣嚟嘅啫。咁但係佢都勝在有炒到個鹹蛋黃醬啦，咁都 OK 嘅。個鹹蛋黃醬個味都合適嘅，性價比就確實係低㗎啦。咁不過冇計啦，香港嘅鋪租大家都明。佢租大人哋差唔多可能2-3倍左右，住租喺尖沙咀度，咁佢性價比低就冇計嘅事嚟㗎。咁勝在都叫有啲特色啦，又炒到個醬，咁我決定最尾俾3.5分佢嘅。咁最後我哋嚟到第6間，位於紅磡嘅真諗記小食啊。咁點解係真呢？如果大家有睇前面嘅內容，就知道點解佢係真嘅啦。屌啊！我都好 firm 呢間諗記同埋長沙灣嗰間諗記唔係同一間嘢喎。啱啱我望住人哋前面嗰啲嗌2份有兜啦，跟住我以為都有兜啦。我屌啊！跟住我望到攞碌籤嘅時候，已經知道賴咗嘢啦。係啦，第一件事已經冇兜啦。第二件事我買嘅時候，我仲揸住個 cam，即係一手揸錢，跟住俾完錢佢之後咧，呢度做啲黑色嘢啊！哎呀，我仲夾唔到咪添，而家屌啦，賴嘢啦！哎呀，唔理啦，試下先就咁。好，咁啊睇下有咩特別啊？就望下呢間嘢，你嘅評論係咩啊？自家製魚肉燒賣口感煙韌彈牙，且份量十足，有粉感，配上秘製豉油更是滑點睛。我幾 firm 會真係自家製，同埋佢係有種蝦嘅感覺喺入面咯，即係裡面都係咁樣樣，但係真係煙韌彈牙嘅，同埋係咯，有種蝦嘅感覺喺上面咯。但係佢冇兜好衰咯，屌咁點攞住啲籤你根本舐唔到啲豉油，你點舐啲豉油啫？紙袋都冇，兜又冇，3.5分咯，好食嘅燒賣咯就係。冇特色啊，純粹就係好味咯，就係一粒好食嘅燒賣咯，但係啲服務爭咗少少。咁呢間真諗記咧，我決定最尾俾3.8分佢嘅。佢呢度嘅燒賣確實好食，咁同周記醬料嗰間4分有得揮嘅。咁佢扣咗個0.2喺邊度咧？就係佢就係嗌一份的話咧，佢就俾碌籤你。我嗰陣時一手攞 cam 一手俾錢，跟住我俾完錢之後，佢就找翻10蚊俾我。我完全係冇手拎嗰串燒賣啊，係嗰串燒賣又要聚手喎，嗰5粒插咗喺同一支籤度，考驗我嗰2隻手指嘅功力。所以呢0.2分，我覺得係抵扣嘅。話佢服務差啫，咁但係佢嘅味道確實真係好嘅。佢啲燒賣蓉裡面咧，應該有打到蝦落去，佢嗰個味係確實真係比一般嘢好。我食嘅時候，我唔覺得佢有特色，但係佢嘅味係真係一粒比較好食嘅燒賣嚟嘅。呢一間大家其實都可以去試一試。好，咁今日食燒賣嘅片就去到咁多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睇更加多半日遊同埋香港有咩玩，就歡迎訂閱我啦。如果大家想知道我後面咁靚嘅呢個景喺邊度嚟嘅呢，就可以去我 IG Reels 嗰度睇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